早晨啊！今日我哋諗住買呢一個 One Day Pass，就係地鐵同埋巴士一日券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地方要去。今日我哋全日都會坐地鐵同埋坐巴士嘅，用盡呢張飛，淨係當日有效嘅啫，唔係24小時嘅。今日買今日用。我哋咧嚟到烏苑御池站啦。我哋做咩啊？我哋先去醫個肚先。今日咧，我哋第一餐咧就食呢個香港飲茶，好耐冇嚟啦。我哋真係貫徹始終㗎。我哋咧放假咧就係會食翻啲香港料理、中華料理，就係唔食日本嘢。所以啲朋友有時會話啊，嚟我哋嚟京都玩啊，咩燒肉好食啊，壽司又唔知啊，真係唔知，唔好意思，你問第二個。我哋唔係京都旅遊達人，答唔到你。好發現喎，係咪啊？今個春天第一棵櫻花。我哋上網睇咧，呢度滿開，所以咧食完飯就過嚟，好近嘅啫，喺烏苑御池站。呢度係意外收穫啊！竟然喺市區有個咁靚嘅地方，我係啊，完全想像唔到有個咁靚嘅地方。平時都冇懷疑。好啦，去完神社咧，係一定會經過呢一個新豐館嘅。大家有冇覺得呢度好面善咧？就係咧片頭嘅其中一幕。咁呢度咧有好多coffee shop 啦，同埋有啲精品店嘅。飲杯嘢咁樣坐喺度咧，可以坐大半日。不過我哋今日因為買咗嗰個 One Day Pass，要去多啲地方，我哋唔坐啦今日。Hello， 我哋又翻嚟啦。我哋啱先去完六角寺，咁而家咧就嚟咗京都御苑。係啦。咁呢度做咩咧？又係睇櫻花。因為根據網上最新嘅櫻花開花情況，呢度係滿開嘅。係啦。所以就嚟到呢度。冇錯。其他想去嗰啲咧，仲未開。我哋之前有拍片頭啊。係喺門口。門口經過，但係冇入去。冇錯。跟住第一次入去。哇！入邊好大喎公園。係喎。但係邊度有櫻花？左手邊有好多櫻花，左手邊嗰邊有好多。而家呢個可能睇唔到咁影，一入到去就睇到啦。呢度靚喎，中間呢度。係喎。中間呢個位靚喎，呢棵靚啊。Matthew 好認真咁樣影緊啲櫻花，呢度都好靚啊，而且又係唔使錢入場喎，好靚㗎！我哋落咗車啦，咁我哋今日嚟呢個地方咧，係我哋嘅重頭戲，係啊，就係去車節神社。點解都要嚟呢度咧？因為我哋要揾流量密碼。呢度就係流量密碼。咩流量密碼？你明嘅。呢度除咗一個賞櫻嘅名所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另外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咧，呢度係祈求咧受到人嘅歡迎。通常咧，所以有好多啲藝人啊、嗰啲網紅啊，佢哋就會嚟呢度咧參拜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想成為一個好出名嘅 KOL 咧，或者一個藝員咧，咁你就嚟呢度拜拜啦。我唔想出名喎，我係嚟賞櫻嘅喎。我哋係賞櫻嘅啦，主要係我哋唔想出名。不過如果你想成為
流量密碼咧，或者受歡迎嘅人物咧，可以嚟呢度。係啊，你睇睇。咁我哋睇下嚟咗之後會唔會突然間好受歡迎？不過我都唔係好想。入到門口啦，好靚喎條路，紅色嘅喎全部都。係啦。咁嚟完呢度之後咧，就會非常之受觀眾嘅歡迎。粉紅色，超粉紅呢度啲。平時我哋見到嗰啲都係白白地色嘅嘛，呢個好粉紅色，好靚啊！我中意呢隻色多啲。嗯。太白咧，影唔到佢好靚嘅感覺。嗯。呢個就影得佢好有層次啊，即係有白白地，有粉粉地嘅感覺。哦。呢度見到呢度特別嘅御守啦，投完之後係咩啊？財色兼備啊！所以呢度就係咧，俾你咧嚟完呢度之後咧，會變咗一個好有咩啊？有學歷啦，有才能嘅人。入嚟轉個圈咧，就會變咗網紅噶啦。下期出咗呢條片之後，最紅就係你，知唔知啊？唔使啊！好靚啊！睇前面嗰度有。佢已經唔理我啦，佢已經唔理我啦。我平淡簡單就得㗎啦，有啲片有人睇下咁就得㗎啦，唔使爆紅，爆紅好大。佢話啲花紅仲好過佢紅係咪？係。呢度咧仲有埋成個參拜嘅順序，頭先都冇留意呢嚿嘢，係啦，要先去洗手，跟住先再嚟呢度參拜。嗱，見到呢度咧可以祈求工作啦、戀愛啦、才能啦，樣樣都得㗎，真係非常之好。有咩就好過可以一次過包晒所有嘢，真係非常之好。你睇下呢個，呢個就應該係咧人緣會大好咧。充實嘅生活。係啊，嚟咗之後就個個都中意你。隔離呢個好運到上升到好似條龍咁勁。我而家糾結緊買呢個定係買財色兼收。財色兼收好似好啲喎，粉紅色好靚喎。係嘛？係啊。咁買粉紅色。係。好啊。好啊。Let's go。Megan 而家去求下籤喎，睇下抽到啲咩籤。係幾多號啊？11啊，空啊。跟住就揀翻自己個 number 嗰張籤。咁啊 ，Megan 攞咗11號啊，呢個空籤，但係佢話佢個解釋同佢自己好似喎，就係佢覺得佢自己都有才能啦，但係佢咧發揮唔到啊，而家係啊，所以咧佢放棄自身嘅傲慢，其實佢都唔係好傲慢嘅，不過佢都要需要努力嘅，佢都知道自己嘅不足，係啊，咁佢都要努力，係啊，唔好傷心。我買咗御守。係，就買咗財色兼備，保佑你。因為阿 Megan 咧最近咧都唔係好順暢，特別喺翻工嗰度，佢公司比較多小人，所以咧想嚟呢度咧唔係嚟想嚟做網紅，佢想嚟咧求個希望可以順暢啲喺工作上，係啊係啊。點解今日嚟呢個地方係咪好值得嚟咧？嗯，係冇錯。幫你將啲厄運咧洗走佢，係就唔係嚟保佑你做網紅，係係保佑你嚟呢度可以順暢啲喺日常生活當中。係啦。你見唔見到咧？呢度咧嗰啲立咗，即係整咗啲牌，嗰啲全部都係咩 ？VTuber 作曲家、歌劇團啊、model 啊、聲優、料理研究家、漫畫家，漫畫家好多好多。我哋離開呢度啦。景點啦 ，Let's go。有啲肚餓啦，唔知有冇嘢食咧？好啊。好啦，落咗車啦，而家咧準備去食香港茶餐廳。呢度都嚟咗好幾次啦，我哋都係啊。不過近排冇嚟，因為冇假期。肚餓啊！
食完嘢，我哋而家又翻去河園町啦。我哋去呢個 Mina 嘅地方，今日去邊度啊？我哋去 Uniqlo 啊。阿 Megan 話有衫買要買啊。係啊。好啦 ，Megan 咧佢想買一件咧黑色嘅西裝外套喎。佢話咧有用。你細碼太細啦，唔得啊！會唔會逼啊？但係你入邊件衫好厚啊嘛，而家。我要拎買埋件衫。你應該入邊着件薄啲嘅。你係直接入去試啊？可以啊。好啦，let's go。孖條褲喎，想試下先咯。我着咗上身啦，就係咁樣樣。條褲咧就啱好，加埋對鞋咧應該就 OK 啦。但係個西裝外套咧就，個袖咁樣好啲啊，定係長啲好啲咧？我都唔知，你再睇睇先，問埋係 Matthew 先。終於揀完啦。哦，原來啱細碼。細碼真係好細件嘅喎，你唔驚啊？唔驚，啱我。係啊。好，埋單。好。好啦，有收穫啦，要去俾錢啦。買成套啊，仲爭對鞋啊！